呢間必食榜嘅進賓潮州呢，我真係好後悔咁遲先發現呢間嘢啊！呢間嘢嘅牛肉我食喺廣州基本上冇一間係好過佢嘅，佢嘅詞人呢，食落係完全化口啊！但係唔好意思，我今日真係唔記得咗帶架撐過嚟拍，我好快會有機會補拍翻呢間嘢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太古里對面漢庭，咁我哋坐呢度。簡單嘅配料啦，有甜沙茶醬同埋鹹嘅沙茶醬。其實牛肉火鍋好簡單嘅啫，牛肉唔差嘅話呢，就係好味噶啦。其實有幾間連鎖嘅話呢，水準都好穩定嘅。但係你想再食啲極致啲嘅單一品牌啦，呢間都係唔錯嘅選擇。係喎，真係好勁喎，入口即化喎。今日落大雨啊，着住水鞋咧都要走出嚟食個牛肉啊！新鮮牛肉咧輕輕掉落去，拖一拖佢，然後撈翻上嚟咧，擎一擎翻啲血水，然後再掉多佢一次咧，再拖多1-2秒咧，2-3秒咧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如果你去到汕頭或者去一間牛肉店咧，唔識揀啲好靚嘅老闆肉咧，呢位老闆教你哋點做啊？喺潮州去潮汕咧，如果唔識去師傅入邊知邊食咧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用掌心雷，喺掌裏邊咧收咗100蚊喺度，俾個切肉師傅叫佢出嚟，握手，咁佢會安排好最好嘅肉俾你啦。哦，原來都係咁樣嘅。掌心來，難怪我哋今晚啲牛肉可以咁好食啊！意大利，意大利乾白天花板，佢就係乾白嘅天花板，意大利。雖然咧冰水或鹹物咧都係0度嘅，但係放啲鹽落去咧，令到佢迅速再降溫啊！呢間店真係唔係講笑，我會翻嚟啊！俾面點個關注咧〜